各位同學，大家好。而家咧就同大家講下點樣去做呢一個現代小學數學學生網裏邊嘅每日十題。咁首先咧，大家嘅手冊裏邊咧有一個 QR code，咁大家用平板或者係手提電話咧嘟咗嗰個網頁，然之後開咗網頁之後咧就會見到呢一個網站版啦。咁呢度咧就會係見到咧就係寫住學生網嘅，咁你肯定自己係學生網。如果佢係變咗係教師網咧，就會登入唔到嘅。咁然之後跟翻你嘅戶口嘅資料啦，輸入你嘅戶口同埋咧你嘅密碼，咁然之後撳登入，撳咗入去之後咧就會見到呢一個紫色嘅版面嘅，咁就撳每日十題。另外咧亦都可以咧喺練習區嗰度咧，亦都有每日十題，撳入去，咁就可以開始做噶啦。咁每日十題咧話明每日十題咧就一定係只有十題嘅啫。咁做完之後咧，你哋撳提交就得啦。嗱，咁我哋而家入去睇一睇。咁我是但填一個啦，咁就撳下一題。好啦，當你做晒十題之後咧，就撳提交就可以噶啦。咁希望咧同學咧多啲練習，咁然之後咧你嘅數學成績就會有進步噶啦。拜拜。